你啊，我係 Cindy，我係 Ken，係啊。咁上次咧 Ken 記得啊，我咪分享過呢個係㗎，你嘅秘訣，你嘅健康45日係啦。係啊，因為講好即係神奇地咧，佢改變到啲飲食習慣啦嚇，咁就到依家都仲可以 keep 住到嚇一啲 good 嘅 habit 嘅。係咁其實我覺得都好好奇喎 Ken，因為我知你係即係護士 background 啦。咁其實係咪即係一個人我哋食啲咩食物或者飲食習慣咧？係咪對我哋嘅健康係咪真係咁大影響咧？係啊，一定絕對有㗎，但係都相信大家各位觀眾，包括我哋在內啦，都其實都會有去即係見過醫生㗎嘛。咁其實你有冇發覺，其實醫生咧，尤其是你有慢性疾病嘅，例如三高啊、血壓高啊、膽固醇啊、心臟病啊，或者心丁嗰啲嘢，通常都會問你乜嘢，即係問你嘅飲食習慣、你嘅生活習慣、你嘅睡眠、你嘅工作壓力，即係工作性質或者壓力、心丁，即係有冇運動呢啲嘢。咁其實呢啲都係我哋維持健康，每一日都要做嘅，就係一個我哋講緊健康習慣。但係因為每一日都要做，但係好多時候我哋就會係唔會去咁 pay effort 或者咁注重。咁而最大嚟講就係我哋嘅飲食啦。所以我哋嘅飲食，我哋食乜嘢咧，其實我哋嘅身體係會反映到出嚟嘅。點解咁講咧？嗱我今日就可以同你哋 share 下，就係食物與健康嘅關係。點解咁講啦？Cindy，你相信以前你返學嗰陣時都會讀過㗎啦。你知唔知道點解我哋人要食嘢？同埋咧，有冇聽過一句我哋中文文化嘅食嘅叫個 slogan 啊？病從即係病從邊度入啊？病從口入。口入啱啦。OK， 咁點解病係從口入咧？因為我哋食咩？我哋身體嘅病情由我哋食嘅嘢出嚟啦。你諗下，如果你今日一個月入邊每一日三餐都食緊我哋好興嘅快餐啊，Hungry Jack 啊，麥當勞啊，你覺得你會健康嗎？麻麻地應該。麻麻地啦，係咪？咁好大機會你都知道係會可能有血壓高啊，有膽固醇、糖尿病呢啲嘢都唔出奇㗎嘛。點解咧？咁但係點解你仲想會唔會揀你食咧？因為好多人嚟講可能覺得快脆咯，方便咯，方便啦，係啦。所以大家要知道，我哋而家嘅生活習慣其實就係要快，同埋咧我哋會好多嘢忙，咁同埋喺一個現代嘅社會，其實我哋係比較注重生活 relax。好多人就係講緊，即係壓力大、翻工大，大家就覺得去食嘢啦，去飲酒啦，啱唔啱？就係飲食。所以點解我哋講病從口入啦？咁點解咧？我哋話病從口，所以如果我哋可以注重翻我哋每一日食嘅嘢，尤其是我哋嘅三餐，咁其實一定會對我哋健康有改變嘅。咁你都有冇聽過？即係我哋其實要食嘢，點解我哋食嘢係為咗乜嘢？食咗話飽啩，食咗飽之後，同埋我哋身體嘅營養素，同你講過營養素。咁你知唔知我哋身體需要嘅喺食物入邊攞到嘅營養素有？即係營養素係要七大嘅，有冇聽過呢樣嘢？有冇聽過？係，仲記唔記得係咩？你考起我真係。OK，講落去啦。嗱，我哋七大營養素，大家都有聽過，有個金字塔嘅，OK，就係包括我哋嘅 protein 蛋白質啦，碳水化合物 carb 啦，或者澱粉類或者糖類啦。咁然之後我哋嘅好嘅油 fatty acid omega 3啦，然之後同埋我哋嘅水分啦，咁我哋嘅維生素 vitamin，我哋嘅礦物質 mineral，同埋我哋嘅 fiber 纖維素啦。咁呢樣嘢就係我哋嘅七大營養素，亦都係我哋每一日世界衛生組織都有講嘅，我哋每一個成年人或者小朋友都要有個 minimum 嘅 intake requirement。咁但係其實大家睇翻你自己有冇食得咁多？好簡單啦，問翻你一句啦，麥當勞入邊有咩嘢營養素？有咩營養素啊？我唔知道。你覺得會有多邊啲油有多油多脂肪多係啦，所以點解我哋嘅麥當勞會係比較營養係唔係咁好嘅？就係因為佢其實全部都係油炸嘅嘢。咁第一個營養素係一定減少，同埋咧冇咩菜，所以係冇辦法去滿足到你嘅維生素同埋嗰個礦物質嘅。咁你話 protein 咧我有食肉protein，但係個肉係用炸嘅高溫咧，其實都係破壞咗。所以其實你真係比較講究啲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大概知道點解呢啲嘢唔食。咁 which is 你做完呢個45日嘅 program， 我相信你應該都好耐冇食過呢啲嘢㗎啦，根本唔想食係咪？真係好耐，係咪？係咯，所以呢個就係講嘅係一個我覺得好好嘅，就係你呢個 program 可以幫到你自己自動地去調整翻
呢個飲食習慣，即係你自己有一個呢啲嘢我唔係話對我身體好好嘅，我又唔需要話撳住唔食，然之後係好自然嘅，我身體唔會想食。所以你如果當講翻嗰個食物健康嘅關係咧，就係你如果你嘅三餐入邊每一日你都有足夠嘅食得嘅足夠嘅蛋白質，食得足夠嘅嗰個omega 3植物蔬菜水果，即係提供我哋嘅 mineral 同埋 vitamin 嘅，飲足夠嘅水，同埋食足夠嘅纖維素同埋碳水嘅話咧，咁其實你好自然嘅，你嘅身體就會好啲。因為點解？因為呢啲基本嘅營養素，呢啲七大營養素就係俾我哋身體嘅細胞。咁我哋嘅成個身體其實都係由細胞組成嘅，你知唔知？即係細胞我哋講嘅，即係簡單嘅科學課啦，即係以前我哋翻學嗰時都有學嘅。即係我哋人體就係由一個即係精子同卵子結合咗之後，就變成個細胞胚胎。其實個細胞就不斷嘅分裂咁變成一個即係 BB 啊，一個嘅身體。咁細胞不斷嘅去一堆嘅細胞就變成一個組織，咁一堆嘅組織就變成一個器官，咁一個器官就變成我哋嘅下兩個系統啊，即係我哋講嘅心臟系統啊、消化系統啊、或者骨骼系統啊、精神神經系統嗰啲，即係分咗呢啲。所以其實我哋身體由上到下都係由細胞組成。咁點解我哋要食嘢？就係我哋要食落啲營養素，俾我哋嘅細胞健康。所以如果我哋每日三餐，我哋冇吸收到我哋嘅細胞冇吸收到呢啲足夠嘅營養素，咁我哋嘅細胞就會點？就會唔夠養分，唔夠健康嗰陣時，咁個細胞出問題，我哋嘅系統係咪就會出問題？我哋器官就會出問題。咁就好似你之前都有講過嘅嗰個咩，即係發炎，我哋身體發炎，其實就係我哋嘅細胞就會講嘅，就會有即係唔健康嗰陣時，就會發出一啲症狀俾我哋。咁有時輕則嘅就好似好簡單，如果我哋感冒，我哋就開始可能頭痛、好攰、喉嚨痛、流鼻水、咳。其實呢啲就係嗰個器官嗰個細胞唔係咁健康，然之後俾我哋嘅食啊，係啦。咁如果我哋冇去再注意翻，咁就會越病噶啦。咁就好似我有時覺得，感冒點解大家都知道，有時感冒、流感都可以致命噶啦。所以就所以點解係咁重要？你要食，即係去注重翻我哋嘅飲食習慣嘅營養素。咁亦都有一樣嘢，就係好多時候而家我哋即係成個社會都面對嘅就係癌症越嚟越厲害。所以其實呢啲都係同我哋嘅食嘅關係有影響到嘅。所以 that's why 我哋如果更加知道點樣三餐去食好啲，俾我哋身體又食足夠我哋身體所需要嘅營養，咁我相信大家都會活得好健康。所以我覺得 that's why 點解你上個星期同我哋分享咗嘅就係你喺個45日入邊，其實你係真係俾到你嘅身體細胞好足夠嘅營養，同埋就俾佢有機會去修復啊，同埋去改善。所以亦都係make sense。你所同我哋分享嘅你嘅改變係真係，好似講嘅好過以前。但係呢樣嘢就係如果你唔做出呢個改變去試嘅話，你係唔會得到呢個效果。所以就我講翻嗰句就係 self care self love 係咪要靠翻我哋自己？如果我哋自己唔揀對我哋身體好嘅食物，同埋食足夠嘅營養素，咁我哋點樣去照顧我哋自己身體咧？係咪先？講到啱嘅，係啦，咁係啦，咁我就係簡單嘅同大家去介紹一下，即係分享一下呢個，咁亦都係大家如果有興趣去知道多啲嘅，咁亦都可以 feel free 嘅係 contact 我哋，咁我哋可以同大概俾你知道下，你點樣食可以健康啲，最緊要就係改善 ，OK， 慢慢嘅一個細節。係啊，所以大家記得留意自放啲咩入口度啦。好啦，好，咁下個星期見啦。好啦，先啦，拜拜。